正所謂男人的浪漫就梗係豆腐火腩飯啦。嚟，今日教大家整豆腐火腩飯。首先豆腐咧，我揀嘅呢種係老豆腐，就將佢界成一卡一卡。咁就 OK 啦。燒肉咧，將佢切成一嚿一嚿，好脆，聽唔聽到？今日個燒肉真係好靚。先將豆腐兩邊煎一煎香佢。同佢反個靚面，葱蒜重新起鑊，煎一煎啲燒肉，煎香燒肉之後落蠔油，柱侯醬，好，跟住將頭先嘅豆腐放返落去，落少少水，吸蓋焗一焗佢。開蓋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少少鹽、少少糖，繼續炒到佢收汁就 OK 啦。最後加返啲靈魂小蔥花，咁就可以出碟啦。希望你哋會鍾意啦〜